但我知道咧，好似咧阿仙公有啲嘢同大家講講喎。係啊，你嗰個網絡咁犀利，講俾你聽到。係啊，咁冇仙公有嘢。係啊，仙公大家講。好，嗱，為咗令到停課措施更加完善咧，咁我今日想同大家宣佈幾項停課嘅新嘅安排。咁首先咧，就由於小朋友留喺屋企冇人照顧咧，隨時都會釀成好多呢個家居意外。咁有見及此，我哋決定所有屋企嘅小朋友嘅家長都要即時停工14日，留喺屋企照顧子女。不過為咗唔想話使到啲僱主媽媽聲咧，咁我有補充啊，家長停工之餘都係要停薪嘅。咁第二件呢，就係有好多家長擔心啲子女嘅考試問題，我哋喺度咧就會宣佈所有考試會如期舉行。因為我哋將會引入一套全新嘅顯壓考試系統，安排喺全港學生嘅屋企，等佢哋喺屋企嚟到考試。咁呢套系統咧就可以多角度咁嚟到監考嘅。只要有學生作弊嘅，我哋就會即時取消佢嘅考試資格。咁呢套顯壓系統有冇盲點啊，孫公？好，呢個問題好。等陣我先至答你，好嘛？係啊，喂，另外就喺呢個停課期間咧，我哋除咗咧唔鼓勵大家去迪士尼之外，我哋仲嚴禁3個以上嘅學生約埋一齊去搭的士。點解唔俾搭的士啊？若果唔係啲學生咧就得閒無事3、5成群咁走去老笠啲的士司機，咁等到你啲傳媒咧，到時又話我哋呢個停課有助長呢個老笠，咁佢就無謂啦，係嘛？不過我亦都非常之體諒到呢個學生冇得出外嘅心情，出街嘅心情，咁所以我哋咧就會特別拍咗一段廣告，咁嚟到鼓勵啲學生嘅。係啊，呢個宣傳片咧籌備用咗3年，拍攝用咗4年，總共咧用咗50萬隻菲林。主題係希望在明天，我哋又睇睇片咧。考試先嚟停課，唔通連孫公都玩我？我哋下個月再考過啦，下個月一定會復課嘅。你點知下個月會復課㗎？唔知㗎，希望在明天，我都係噏住先啫嘛。凡事都唔係絕對嘅。其實停課又有咩好驚啊？出街冇希望，假期就由我放。頭先嗰班小朋友全部喺蘇門答臘揾翻嚟㗎，係咪好可愛呢？喂，咁遠嘅咩？係啊，好遠㗎。我哋拍咗幾年，即係講明認真啫。係啦，而家又到咗記者問問題時候啦，係二眼部記者。孫公，我想問關於7·1如七，咁今日咧就6月14，7月1號咧有排都未到，過2個禮拜先問啦。下一位係你隔離嗰個，但係冇我認得你啊，忽忽地一周嘛，專係影人走光。而家冇影啦，係。孫公啊，最近呢 G 級 Baby 咧出席呢個宣傳活動嘅時候話要封胸喎，咁又俾廣告商鬧啦。喂，其實細路女從良俾人插唔係好啱喎，孫公你點睇咧？其實呢個係 D 級 Baby 啦，孫公係 G 級 Baby， 係啦 G 啊，G 啊嘛 G 級咁勁啲對於呢個 G 級 Baby 咧，俾人狂插咧，同我哋話停課俾人狂插一樣啫嘛，都係冇解嘅，冇解不過咧點插都好，只要你覺得唔好嘅咧就要停最緊要就唔好話俾人哋聽幾時先至復課，咁大家就要估餐懵噶，咁你話幾好咧？咁至於話 G 級 Baby 咧，你哋又話唔使話唔開心嘅，你哋嘅身材同我哋做官嘅一樣啫嘛。點樣咧，孫公？點樣解釋下？即係路又36，
唔露就36㗎啦。好，唔該晒先哥，今日記者會咧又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嚟臨。其實咧，我都有36嘅。